呢條片講一下點樣最高出解決2024年第17條嘅 MC 嘅。咁啊，首先咧，佢俾咗上面嗰個邊嘅 ratio 係3:1啦。咁另外咧，佢講樓下呢一度個 M 係 midpoints，咁即係話咧，你都可以寫到2:2喺呢一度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話俾你聽咧，有對 parallel lines。咁呢一對 parallel lines 咧，即係意味住佢係一個 parallelogram 啦。咁所以咧，上面咧嗰個係3份嘅話，下面都要對應係3份。換言之咧 ，CF 咧就應該係佔翻1份嘅。好啦，咁跟住佢就俾咗 BHM 係4。好啦，咁我哋平常用得最多嘅咧就係嗰個漏斗形。咁但係問題呢一度個漏斗形咧就不完全啦。咁我哋嘗試將佢咧補翻佢成為呢個樣。咁啲同學可能會問啦，咁補完之後啊，我都唔知上面呢一節到底個 ratio 係幾多？嗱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你見到呢一度咧，佢基本上就係一個一 pair congruent triangle 啦。咁換言之咧，呢一度咧，亦都係會完全一樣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度係5份嘅時候，呢度都係5份。換言之，一個係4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集齊咗呢一度之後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個漏斗形出咗啦，2:8咧，咁即係意味住成個咧就會係2嘅 square 啦，同埋8嘅 square。咁啱呢一度係4，所以上面成個係64。咁然之後我要揾嘅呢一節咧，就正會係咧我哋平時用開嗰個 A square 同埋 B square 減 A square。咁上面咧就係25啦，因為呢度5份。咁下面咧就會係變咗8嘅 square 減5嘅 square。咁所以咧已經好快可以得出到啦，因為成個已經64嘅啦嘛。咁呢一度已經係64減25咧，咁你已經可以計到個答案係39嘅啦。咁呢一條咧就可以好